你好，你有冇試過深夜一個人嘅時候，突然間問自己一個問題：我而家做緊嘅嘢係咪我真正想要嘅呢？呢個問題好奇怪，因為你日頭好忙，你多數做緊嘢，有好多責任，你好多人要照顧，你邊有時間諗呢啲嘢？但係佢就係會喺夜晚人靜嘅時候，偷偷咁浮出嚟。好似一個好細、好細嘅回音喺你心入邊問：喂，你記唔記得我㗎？你有冇試過望住你嘅生活，覺得好唔真實？你嘅工作係你父母想你做嘅，你嘅生活方式係社會覺得應該嘅，你嘅選擇係身邊嘅人話咁樣先啱嘅。你好似做緊好多嘢，好充實，但係你心入邊知道呢啲嘢全部都係為咗滿足其他人，而你自己呢？你真正想要嘅嘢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我有一個朋友，佢係一個好乖嘅人，由細到大，佢跟住父母畫好嘅路線，讀乜嘢學校，父母話事；大學讀乜嘢科，父母話事；畢業之後做乜嘢工，父母話事。有一日，佢30歲生日，佢坐喺佢間靚靚嘅辦公室度，望住個海景，佢突然覺得好空。佢話：我呢30年好似係幫人哋活緊。你個生命入邊有幾多嘢係你真正為自己揀呢？有幾多嘢係你覺得應該去做，而唔係想做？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呢個被遺忘嘅自己。佢可能好細嘅時候已經俾人收埋咗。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嗰陣中意啲乜嘢？你可能好中意畫畫，但係大人同你講畫畫冇出息，讀書啦。你可能好中意唱歌，但係學校話唱歌係課外活動，唔好阻住溫書。你可能好中意大自然，但係身邊嘅人話你應該係做醫生、律師、會計師。你每一次聽到呢啲說話，你就將你真正中意嘅嘢收埋少少，一年一年咁樣收埋，收到而家，你可能連自己中意啲乜嘢都唔係好肯定。你唔係冇咗自己，你只係將佢收埋咗一個好深、好深嘅地方，深到你差啲唔記得咗佢喺度。今日我哋要同你做一個練習，我哋要揾翻嗰個被遺忘嘅自己。我哋合埋眼，做3次深呼吸。吸氣嘅時候，感受空氣慢慢填滿你嘅肺部；呼氣嘅時候，將所有嘅責任、所有嘅應該、所有嘅壓力，跟住啖氣一齊飄走。而家我想帶你返去好耐好耐以前，返去你仲係一個細路仔嘅時候。你嗰陣時仲未識得乜嘢叫應該，仲未識得乜嘢係人哋點睇，你只係做緊自己。你最鍾意做乜嘢？喺公園度跑嚟跑去，喺張紙度亂咁畫，對住個天花板發白日夢，砌積木砌幾個鐘，定係同啲毛公仔講故事，定係拆開晒啲玩具入邊研究下佢入邊係點？諗翻起嗰個畫面，嗰個就係你最原始、最真實、最冇被改造嘅你。佢仲喺度，佢冇消失到，佢只係俾你收埋咗喺心入邊某個角落，等你有一日回頭去揾佢。而家打開眼睛，我想問你一啲問題，你唔使即刻答，但係你可以喺心入邊諗下。如果你完全唔使理人點睇，你會過乜嘢嘅生活？如果你冇任何限制，冇任何責任，冇任何應該，你會做緊啲乜嘢？你諗下你一日嘅生活，由朝頭早到夜晚瞓覺，每一樣嘢，邊樣係你真正想做嘅？邊樣係你覺得只係應該要做嘅？然後問自己最重要嘅問題：你而家嘅生活同你真正想要嘅生活距離有幾遠？好多時候我哋唔敢問自己呢個問題，因為我哋驚發現個距離好遠，發現自己原來一直幫人活緊，發現自己改變嘅話已經太遲。
但係我同你講，唔會太遲。你而家發現，好過你10年後之後發現。你而家開始揾翻自己，好過你一世都唔揾。最後，我想你同自己定一個好細好細嘅行動，可能係一星期入邊抽1個鐘頭出嚟，做一樣你真正中意嘅嘢。可能係拎翻支畫筆，可能係去圖書館借一本你一直想睇嘅書，可能係去行山，可能係乜嘢都唔做，淨係坐喺度。呢一個鐘唔係為咗任何人，唔係為咗乜嘢生產力，唔係為咗乜嘢改善自己。呢一個鐘係純粹為咗你。你記住，你唔係冇咗自己，你只係太耐冇去探佢，佢仲喺度等你翻去。佢唔會怪你，佢只會好掛住你。由今日開始，每日留少少時間，俾嗰個被你遺忘咗好耐嘅自己。你唔使一次過變成另一個人，你只需要開始記起你本來係邊個。多謝你今日願意做呢個練習，我哋下次再見。